我有時見到你哋交俾我啲功課咧，我個樣就覺得點解你會錯咗嘅咧？你又唔寫步驟喎，就得個答案喎，錯咗我都唔明點解喎。我唔介意你錯，老實講你錯晒咧冇問題㗎。咁我同你講翻，你識翻就 very good 㗎啦。好似呢一題咧，加咗1萬落去喎，嚇？你點解嚟到個1萬嘅咧？你又唔寫識嘅話咧，我就諗唔到你到底發生緊咩事。所以記住，即使係呢啲簡答題都好，寫條橫式出嚟，唔好當呢一個係一個嘥時間嘅動作，因為呢一個動作你每做一次，你嗰個數學嘅邏輯就更加之清楚。所以唔該啦，盡量幫我列翻晒式，等我知道你有啲乜嘢位置係思考出錯咗，我哋一齊再睇。今日嚟啦，嚟到第15題嘅位置，佢話每件衫平咗幾多？條式點列㗎？98除以2先。Good， 98除2計到啲咩啊？每一件衫係幾多錢？啱一半啊！每一件衫原價幾錢？之後咧，再減翻36蚊。Good， 減翻36蚊，佢特價而家幾錢？咁就慳咗13蚊啦，非常好，10分之抵讚。我得放喺禮盒入邊。好啊，你講埋第二個計法出嚟啊！98減36乘36乘2，跟住咧再等於你諗清楚，98係幾多件衫啊？2件。咁我減36乘2，呢度幾多件衫啊？2件啊，真係。我而家要揾每件喎，所以最後要再除2。係啦，咁所以記住啊，如果你用36乘2得嘅可以，但你額外要再除多次2，咁你就會嘥多咗少少時間。不過 OK 嘅，數學係需要呢一種我哋用唔同方法計嘅精神，呢個係 good 嘅。